奇幻嘅海上漂流。喺大海中間有一個小島喎，呢個島上咧住咗4個鄰居。有邊4個咧？有隻鴨啦，有隻熊啦，有隻貓啦，仲有隻狗狗。但佢哋從來冇離開呢個島喎，因為太危險啦出邊。睇下跌呢度，呢一落咗海就有鯨魚食佢哋啊！啲魚幾大啊，好危險啊喺度。有一日晚上突然狂風暴雨喎，轉眼間咧，附近一帶嘅小島咧都浸到都俾水淹埋咗啦。幾個朋友咧上一秒都睡喺床上面瞓覺，下一秒咧就急急咁離開自己屋企啦。佢哋飄咗落海啦，變咗。佢哋咧坐住個水盤喎，跟住咧攞個衫咧去整咗個風帆喎，然後喺海裏邊漂流喎。佢越漂越遠喎，離開自己屋企。佢哋漂流咗一日，佢哋嚟到咧呢個島上面喎，呢個係麵包島嚟嘅喎，有好香嘅麵包嘅氣味喎。原來上面好多麵包嘅喎。有我媽媽同一群我 BB 喺度住喎。咁佢哋有4個啊嘛，佢有個我先生啊，就幫佢整咗煙通之後咧，就決定留低喺度住喎。所以跟住佢就同佢啲朋友到拜拜啦。咁啊，剩翻3個朋友喺海上面漂流啦。到咗夜晚，佢漂去第二個島喎。呢個係水果島喎，上面有好香嘅，有好多水果喎。島上面好多猴子喺度食水果喎。啲猴子最後仲送咗個梨俾佢哋食添。跟住咧，然後到咗第二晚咧，佢哋漂去邊咧？到咗夜晚，佢哋漂咗去個冰山旁邊喎，好多有咩啊？好多北極熊喺度喎。佢啲但係啲冰好似就嚟溶咁樣喎。咁佢哋好驚啦，快啲走啦！跟住咧，第二日咧，佢哋漂去邊咧？佢哋咧漂咗去貓之島喎，好多貓貓住喺度喎。佢聞到咧有啲牛奶咧嘅香味喎。結果咧，佢哋之前咧咪去過嗰個冰塊島嘅，佢哋帶咗塊冰塊嚟喎。佢哋咧擺塊冰塊落啲牛奶度喎，變咗有凍牛奶飲喎。咁樣咧，貓貓咧就決定留喺度啦，唔再走啦。咁樣咧就剩翻狗狗同埋紅啤啤就繼續去漂流啦。貓貓留低咗喺度，狗狗同紅啤啤漂流咗去咗第二度。狗狗同紅啤啤正反應到。跟住咧，黃昏嗰陣時咧，佢哋漂到去咧一個芝士島喎，攞芝士組成嗰個島，佢好多老鼠住喺度喎。但係依家老鼠咧，俾呢啲咧黃鼠狼咧攻擊緊喎。跟住咧，佢哋幫手咧攞紅啤啤幫手攞啲掃把啊，咁樣打走啲黃鼠狼咯。然後夜晚去漂去邊咧？夜晚去漂去蜘蛛島喎。呢個好多蜘蛛，好得人驚喎。咁樣佢哋好驚啦，快脆走啦，係好多蜘蛛喺度。跟住佢哋漂去邊睇下先。然後漂咗去漂咗座小島喎。呢個小島就係得啲骨頭嘅喎。睇下，原來島上面仲有條龍喎。條龍食晒啲島上面啲動物喎。所以咧就全部剩翻骨頭喎。佢哋好驚，快啲走，因俾條龍食咗啦。跟住咧，佢哋漂嗰個島咧，呢個咩島啊？哇！原來好多狗狗喺度嗰個島。跟住咧，隻狗狗話：
唉，唔好意思啊，呢度好多我嘅同伴，我決定留低唔走啦。跟住紅啤啤咧，唯有一個人出發啦。紅啤啤一個人漂流咗幾日幾夜，之前陪住佢嘅貓啊、狗啊、仲有啲鵝啊嗰啲都唔見晒啦。佢哋都各自揾到自己中意嘅島啦，住落咗啦。跟住佢離遠見到有一座島喎，呢個上面有燈塔喎。佢漂流到呢個島上面嗰陣時，佢決定喺個島上面住落嚟啦。跟住咧，個島原來咧又有啲有啲白熊一齊住喺度嘅喎。而且咧，貓咧，先生係揾咗佢嘅老婆啦，狗咧又揾咗佢嘅老婆啦，我咧又揾咗個老婆啦，跟住佢經常咧都會嚟呢度探佢喎，去探紅啤啤喎，因為佢哋朋友嚟㗎嘛，冇亂。